咁多位好啊！呢個呢就係講咗好耐嘅國情新知啊！咁但係因為好多波折啦，同埋恩生嘅身體啦，咁結果就人網就結束咗啦。於是乎我哋嗰日即係遊行嘅時候就講開咯，就話不如都擠個 YouTube 上去啦。咁我哋都可能即係會一路講，睇下會講到幾多啦。如果長，我哋或者斬開幾節啦。咁但係跟住之後再幾時做就唔知啦嚇。所以有乜嘢我哋每個禮拜做咁樣都係咩？原來係咩？哇！你叫我做一次嘅咋原來？你唔係啊？我等你通知啊嘛。係咁，但係恩生其實我想問下你啦，因為咁第一啦，之前我唔係我做國情新知啦，咁但係我係聽嘅，我成日聽嘅。咁我都期待咧選舉翻嚟之後咧會快啲有翻嘅。咁但係好似咧你唔知係去咗旅行去咗玩定唔知點樣喎，所以就遲咗開係咪咁啊？9月咧就選舉啊嘛。9月之後咧，咁我到10月中之後咧，咁我要去一次俄羅斯同埋東歐，咁就變咗就係咁啊。佢因利乘便嘅，咁啊最主要咧就喺布達佩斯，即係匈牙利嘅首都嗰度咧，我有個國際會議，咁咧我去參加嗰個會議，咁啊去講嘢，咁咧就咁啊順便咧都處理下啲私人嘅嘢，有啲人生嘅嗰啲心願啊，嗰啲嘢都係。乜嘢國際會議咩心願啊？嗰個咧就咁嘅，嗰個就由民陣，即係唔係香港嘅民陣啦，就佢每年都舉辦嘅，就係一個叫做咧支援亞洲民主化國際會議，國際論壇。咁佢係有一個佢同香港嘅民陣冇關嘅，係冇關嘅，冇關嘅，係啦。呢個民陣咧就係第一任嘅主席咧就係嚴家祺。就係89年民運之後，一大批人咧走咗去法國，咁就由嗰度發起就做嘅，所以第一任主席係嚴家祺，秘書長就係萬潤南先生嘅，咁而家一路都延續到而家都總算20幾年。咁佢咧就最近呢6年咧，佢就每年咧佢都得到一啲贊助，咁就舉辦一啲國際會議，就叫做支援亞洲民主化論壇。咁就請咗好多人嘅，好似呢次咁，亦有匈牙利嘅前國防部長啊，仲有一啲國會議員咧，同埋其他國家嘅歐洲嘅，咁你就包括埋一啲所謂民主運動嘅活躍嘅分子啦，包括小弟啦咁啊。咁年年都有㗎呢啲？佢年年都舉辦，呢次係已經係第5屆嘅啦。咁你係咪年年去㗎以前？咁又唔係，咁就呢個你真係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嘅，係嘛？總之成班都係好朋友。個個都好朋友，咁但係之前咧，可能我真係事忙咧，我亦都係冇去。咁呢次咧，咁誠意拳拳之下，咁都去啦。咁佢哋9月咧就可能仲有個會議喺多倫多嘅，可能仲係仲盛大咁嘅。所以琴日佢啱有個人喺德國過嚟，就係希望恩生無論如何都過去咁啊。咁呢啲會議係傾咩㗎？即係咪有啲計劃咁樣諗住點樣推廣亞洲嘅民主咁樣㗎啦？佢都傾咗幾個計劃咁樣出嚟。咁又唔係，佢唔係。咁嗰啲係革命會議啦，係嘛？佢呢個唔係革命會議。定係唔講？呢個咧唔係，都唔係好公開嘅。呢個因為點解咧？呢一次匈牙利呢個布達佩斯會議咧，喺大陸都有幾個人嚟啊，有個老人家都係一個老黨員，而且係一個局長級以上嘅人。咁佢代表自己嚟定代表咩？代表自己㗎啦。係姚監復老先生係一個老黨員，仲有一個李偉東先生，一個好有名嘅評論家，仲有一個好有名嘅記者，亦被拘捕過有咩嘅叫做高瑜。咁佢翻到去好彩咧，翻到去都好似冇乜大事係嘛？咁所以咧就咁佢呢次加拿大可能都有啲大陸出嚟嘅人去嘅，咁就睇下點啦係嘛？咁所以就其實咧佢嗰度真係2日，2日之後咧咁我就去維也納，去1日。有咩心願？私人心願要？其實咧就你問你呢樣咧，我同你講就國情新知啦，即係我睇住個標題，都同國情啊冇乜關係嘅。不過我只不過咧有時都有好感慨啫嘛，即係上一代人。即係包括小弟咁嘅年紀嘅人咧，對抗國際共產主義係好大犧牲嘅，係唔係話好似而家咁樣嗰啲泛民主派啊咩民主派啊咁樣係嘛？
高薪厚祿，喺度講埋啲廢話，係咪一啲犧牲都唔敢嘅？我同佢講，所以就或者我講個故仔你聽少少。好啊，故仔咧嗰個啊，你當係我朋友發生㗎啦，係咪？咁就喺80年代初，咁有一次就喺維也納，咁睇到一個表演，咁我朋友就係喺北約盟軍司令部，佢係一個專家嚟嘅，佢專家組入邊，即係係蘇聯嘅專家。咁佢就喺個片咧就識咗個女仔，個女仔咧就係一個蘇聯嘅，係啊，蘇聯嘅女仔嘅。咁當然個一曲難忘，咁亦都同佢，因為奧地利咧係一個中立國家嚟嘅，當時咁就北約嗰啲人啊，甚至華沙公約國，即係華沙嘅，即係蘇聯嗰邊嘅咧，都有人啦，咁都係間諜大基地嚟嘅啦嗰度。咁認識咗個女仔嘅，咁個女仔，咁當時咧就中央情報局啲人都警告佢嘅啦，都話俾佢聽，呢個女仔會唔會係蘇聯嗰啲紅燕子啊，大佬？因為蘇聯當時有2種特務咧，佢有特殊任務嘅，一種叫做黑烏鴉，一種叫做紅燕子。黑烏鴉就麻甩佬嚟嘅，即係個好靚仔嘅，係嘛？靚仔都唔係，佢我嚟咧就我嚟勾引，即係嗰啲民國嗰啲外交官員女仔咧，梗係勾引啲女嘅外交官員啊、軍部嘅人啊，咁我嚟刺探情報嘅。紅燕子咧就掉翻轉，咁就係女人，係咪啱嘛？咁但我朋友都講俾佢聽話，絕對唔係，係嘛？因為佢一個證據就好清楚嘅，一個女仔係處女。我咁即係話，如果佢係紅燕子嘅話，大佬佢要經過咁多個性方面嘅訓練，佢點可能係處女咧？我哋講係嘛？佢嗰陣時咁同你講啊？你個 friend 係咁咧就咁嘅嗰個女仔後尾要翻去咧，係咪佢要翻去嘅？咁當時佢仲係同一個度表演團咧，佢仲有一啲朋友都見過，嗰啲朋友有個係一個軍官嘅女嚟嘅，蘇聯嘅軍官嘅女，羅曼諾索夫，當時佢可能都未係將軍，我都忘記咗啦，即係個朋友冇講到。咁咧好啦，後來點樣咧？就佢竟然咧同佢講，佢話咧佢想逃亡。即係嗰個女仔，咁佢想投奔自由，即係當時嘅俗語咧叫做投奔自由。咁後尾我哋同個中央情報局嘅 friend 嘅死黨就研究，就夾埋西德情報局嘅一個 friend James Bond 咁嘅就夾埋咧，就安排嗰個情報局嗰個西北嗰個咧就喺蘇聯入邊嘅。咁咧就咁3個人約定。就讓嗰個女仔去到一個邊境地方，咁就去到嗰度咧，就等佢自己行過冰天雪地嘅邊境。即係佢都要靠少少自己啦。咁梗要靠啦。咁我個朋友咧，就同埋中央情報局，就當然要唔好叫買通咧，即係靠嗰啲 friend，就通過邊防當時嘅邊防軍，就喺冰天雪地嗰度等待。咁當時夾定口供噶啦都。如果佢送到佢嗰度，佢過到嚟嘅話咧，我哋就個暗號就打電話通知對方，或者麻雀已經飛走咗啦。如果係有意外，我哋就打個電話話麻雀隻小麻雀已經回家啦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佢帶到去邊境嗰個咁上嘅地方都好危險嘅。因為你一個外國人，雖然佢喺嗰度潛伏咗咁耐，係嘛？但係你如果咁都好危險，咁你要通知佢即刻撤退，即刻走。即係接應嗰個人。係啊，嗰個人帶佢去，嗰個人帶佢去，因為佢好多路嘅，佢潛伏喺嗰度。咁足之係一個夜晚，咁呢邊啲人喺度等待，接應嗰邊嘅人喺度等緊。等緊，咁足之咧
就發覺好擾攘、好嘈啊，好遠嘅地方喺對方嘅地方，咁又有狗聲，喎咁啊。咁後尾我哋發覺，等過咗1個鐘頭，都冇，冇消息，即係都冇人過嚟。其實已經好清楚嘅地點。咁我哋發覺可能有問題。咁我哋咧就亦都用望遠鏡咧都睇到，即係嗰邊人頭湧湧。咁你就打電話即係通知個朋友話小麻雀回家了。即係叫佢即刻撤退，即刻走。咁當時而家都傷感啦，亦都咁樣失敗，都唔知個後果係乜，都唔知嘅，亦都唔知個情形，大家冇可能知道。都唔知佢有冇俾人捉到咁樣。唔知㗎。咁咧就直到大概幾個月後，咁嗰個潛伏喺蘇聯嗰個特務咧就翻嚟。咁有一日喺西柏林，咁我朋友梗係想見佢。問下個情況。係啊，即係當晚究竟點解係咩情形係嘛？發生咩事？因為已經斷絕晒來往，冇㗎啦，已經乜都冇。咁就同佢飲杯咖啡。2日後，有一日個朋友咧就個中央情報局個 friend 咧打電話嚟，打俾你嘅 friend。係啊，叫佢咧10分鐘後喺個酒店大堂等，唔好行出門口，喺嗰度等佢入嚟接你，唔好帶行李，唔使帶任何嘢，帶證件得噶啦。最後一句，千祈唔好行出露台，即係酒店會有露台嘅，有歐洲嗰啲咁嘅。即係佢驚出邊有人伏擊。咁我朋友嬲佢知嘅。咁佢10分鐘之後佢嚟接，跟住上咗咩事咁嚴重啊？原來嗰個西德情報局嗰個朋友咧係俾人槍殺咗。喺佢嘅地點，佢住嘅地方喺個露台俾人槍殺，就係由後邊一槍打入嚟，喺前邊出。即係咧，佢行出露台可能唔知幾耐唔知啦。但係當佢想翻入去嘅時候，就喺對面俾人開槍打咗，即係都好準，呢個神槍手嚟嘅。咁，但係佢哋已經即係好快，即係幾個鐘頭內嘅事嚟嘅啫。但係佢哋研判過，佢住嘅地點係高度機密，係冇可能有人知嘅。唯一可能暴露嘅咧，就係因為我同佢飲杯咖啡，即係我朋友同佢飲杯咖啡。咁如果咁嘅話咧，我朋友都好危險嘅。如果咁樣，咁都好窒死喎。如果咁係咪？咁即刻咧就要一車就車咗去一個軍用機場，咁啱有架飛機北約嘅軍機要飛去布魯塞爾去比利時。咁我個朋友就上咗個飛機，咁亦都從此唔係太方便啦。咁就離開咗，就係北約。咁時隔大概咧就差唔多10年。90年代啦，而家去到即係生死兩茫茫嘅啦，都唔知嘅啦，根本就咁先托。咁亦蘇聯咧變咗天，咁終於咧都透過一啲朋友，嗰啲朋友亦都同即係前蘇聯嘅軍方啊各方面都好有關係嘅啦。咁就查到個女仔係啊，咁個經歷係點咧？原來當晚係俾人拘捕咗，喺雪地嗰度拘捕咗之後咧，咁嗰隊人啊，嗰度係一連人嚟嘅，大概應該係一連人嚟嘅。咁佢嗰度咧就咁佢個指揮官咧就通報當時嘅個司令官，譬如話舉例，譬如話高加索軍區嘅司令官，話有件咁嘅事。有個妙齡少女嘅真係嘛，咁可能係真係想逃亡或者乜嘢。但係問佢乜嘢佢又唔肯講，一個話唔肯講。咁嘅大概1個鐘頭接到司令部嘅電報，要就地槍決，然之後將詳情上報。咁俄羅斯嗰度嗰啲朋友咧就話俾我朋友聽。佢話可以好安慰，佢話呢個女仔死得好尊嚴，大家都對佢好尊重。咁直到過咗呢個世紀啦，咁時候咧喺好多
情形之下咧，咁啊聯絡翻當時佢個朋友。知道佢個葬嘅地方。係啊，你真係聰明你真係，你真係聰明。咁咧就咁講當時咧，咁即係後來佢嘅爸爸已經係將軍嚟嘅啦。係嘛？咁咧就咁我朋友梗係去莫斯科係嘛，就同佢哋見下面。亦都去拜祭佢咧，原來佢有安葬嘅，不過可能係衣冠冢嚟嘅啫，係即係冇可能噶啦，係咪？即係紀念一下，係佢個身體，佢個妹幫佢搞嘅。咁啊去到嘅時候咧，咁啊梗係咁個朋友都好傷感啫，摸住個墓碑。咁個將軍個女咧都走埋嚟，即係安慰啦咁啊，但突然間佢講咗句説話。佢摸咗個墓碑，佢話：小麻將，佢哋終於回家了。唉，咁你諗下呢句説話，咧令到我朋友真係晴天霹靂。如果咁講，佢咪即係俾人出賣？呢句説話點可能有人知啫？係點可能係佢朋友會知係嘛？因為暗號嚟噶嘛。係啦，即係除非呢個係好偶然嘅。咁我都考慮過，即係話我朋友考慮，即係話可能係偶然啫咁啊。我諗去都一個就西德嗰個情報官，嗰個情報人員。如果佢出賣佢，即係佢送佢去死，係咪？咁大家後來幾個月後，都幾個月後嗰度俾人病瓜，係啊，俾人滅咗口，係咪講係咪佢咧？另外一個中央情報局嗰個朋友，即係3個人知啫嘛。嗰個朋友咧就後來喺中東就俾炸彈炸死咗，為國捐軀，佢為美國係嘛？咁佢都叫將軍陣上亡咧，佢係一個職業特務，咁佢哋就犧牲都正常嘅，我都覺得，所以係嘛？咁所以就好奇怪，係咪會咁樣？所以你諗人世間幾多疑團啊？啱唔啱啊？會唔會竊聽咗咧？竊聽到咧？應該都有得3個人知嘅秘密，唔係咁易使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話咧，喺上一輩嘅人面對住共產主義咧，唔係講笑嘅，係血同淚交織嘅經歷嚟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哋所謂珍惜嘅，而家目前係咪啊？我哋好多嘢都仲未爭取到，我哋落後於呢個世界嘅文明。咁所以我哋仲要努力嘅，係咪？所以你問起呢個傷感嘅故事係嘛？OK， 係啦。咁我哋因為阿欣生講咗個好蕩氣迴腸嘅故仔俾我哋聽啊。咁啊，其實本身咧，我哋仲想跟進下，因為本來咧你就今上一個月咧講咗個本年度最駭人聽聞嘅鬼故噶嘛。係天外有天，咁我本來想跟進下嘅，不過我哋即係費事咁長啊，下一次同埋俾你飲啖可樂先，當我蕩氣迴腸得咁緊要，好，咁可以下一次先講。